重唔重啊？過緊去。睇後邊一定嘅真係。你記得剪成一定啦，剪兩下得㗎，唔使佢掉得㗎啦。到啦！夠收啊！得佢上嚟！哇！好嘢！紅魚啊！紅魚啊！都係片領嘅咋拉。有裝啊？誒。我都應該係啲芝麻斑嚟。係啊，我諗住打俾你，跟住你又冇聽到電話喎。今日涼啲。好放。如果唔係計標嚟講，呢啲就冇有啊。400萬啊！哇！老青喎，老青喎，等陣，哎呀，等等，哇，哎呀，精神，唉，點啊，辛苦啊，中到啦！係咯，應該係咧，又好似掹落去咁樣咯，頭先。哇，中啊！頂緊啊佢！哇，仲頂緊！使唔使收竿啊？我哋唔你唔係又有嗰條懵仔係嘛？哇！真係懵仔喎，咁樣走法，翻嚟啊！好，準備撈機。呢個係馬田。
山哥嗰條先。山哥呢條幾重啊？唔使。係咯。係啊。唔緊要。好啦，搞掂我哋服咗啦。10斤8斤走唔甩啦嘛呢條。到差唔多。我送俾你。睇下先。我送。起身啦！起身隊啊！起身隊啊！得㗎啦。看到。見到魚啦！攞底。哇！黐線！又嚟啊！又中啦！哇！又大班！哎呀40斤。頭先佢都食我哋啊！唉，留下魚先。呢條又應該有20個咯喎。哇！又係芝麻，啊正，我勾咗扣喎，爭啲我都慢慢扯嘅，哇！爭啲甩。哎呀！哇！一勾咗扣啊，但係扯咧，因為扯爛出嚟咧，好彩咧就扯翻個口，如果唔好彩嘅就勾扯翻出嚟。但係90%都係扯翻出嚟㗎啦，呢啲環境。15咯佢。推啊！你夠收，我鬆咗㗎啦。sorry，翻咗落山嗰個頭度添。哎呦！好。
冇電搞到。你頭幾手你都收唔到添啊，又係。 300唔夠力噶嘛嚇？咁你搞唔夠力就盡咗力㗎啦，盡咗力㗎啦，10幾。哇！有3幾個。懟過嚟，懟過嚟，懟過嚟。哇！呢條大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哇！冷靜啲，冷靜啲嚇。哇！哇，肥仔！好嘢，好嘢！犀利，犀利，三哥！哇！要話吹水冷先。上咗嚟未㗎？差唔多。我想收下喎。收唔喐喎。哇！見影啊！嚟！哇！好攰啊！哇！睇老闆。三哥呢條幾重啊？過晒手印嘅。哇！扯條班都幾辛苦嘅喎。哇！呢條咁肥嘅？呢度仲有2盤喎，呢度仲有2兜喎。你都唔記得喎，山哥。點關芝麻同青幫啊？真唔識。芝麻點點紅紅地，好似紅斑咁。哦。嗰啲叫芝麻。正常啊，正常。點啫啦？